突發，本身咧今日諗住翻香港啦，結果頭先收到通知話航班取消。歡迎收睇我哋喺西安最後幾日嘅行程。佢整得咁，所以我食過。我係美有冇唔哦，就食嗰邊啦。有乜答？沒有三位。突發，本身咧今日諗住翻香港啦，結果頭先收到通知話航班取消，跟住一大早執晒行李。向左向右向前看。個班排晒隊，點解自己搣少少咁樣，好似咁樣？真係睇唔到。網上網上揀我哋聽啦，有細落細咗啦，另外一間啦，但佢仲有個俾啲。你拍乜嘢啊？龍眼魚我知啊，你食嗰啲魚130蚊。你食啲魚？邊有得食？你食。來一包水果，我試一下。準備下一。哦。係得，冇得，唔食得都係得。好的，謝謝你。唔係咩？披薩兩。有嘅，凍凍地。拿一張，這邊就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佢等咗你好耐啦，佢。突然間你口照啦。拜拜。拜拜。小心啲行啊，唔好跌親啊。Day 4。你呢兩寫我哋入咗包水餅。得啦，好啦，俾我數。我好似我都唔記。呢個唔使飛，我買嚟佢哋咁啊，啲人哋工人嚟嘅。嗱呢啲㗎，我攞100人，你攞1000人。你幾多買？攞嗰啲人啦，想。得古物嚟嘅，全部都。9月份。因為我哋試下，我想問。一樣嘅。都話矮有穩得。有經驗咯。阿朱，呢個位置度，拉啲咯。警示语不回信仰，购买有产品多打接触打击。以前嗰啲古代啲人。唔該，多謝，我呢個搞掂翻咪。媽，你老豆？佢哋唔中意食嗰隻菜嘅，芥蘭麵。要小一點辣椒。呢有嚿肉係嘛佢？嗰咩馬飛爆肚真係面多啊！包咗幾好食。肺腸，裝多佢幾多嘢？裝住幾多？